不過有煙霞啫，冇煙霞好靚嘅。個景唔錯。哇！我呢度啊靚，呢度啊，哇！呢個靚喺度。係咯，喂，呢個沙灘好靚。咁啱360。呢個咪失敗得好，揸機動嚟都今日大煙霞咯，如果唔係好靚嘅。太深啊！第一肯太深分嘅。細啦，仔去邊啊？我唔知喎，係咪搞上去啊？咩事？再快個飛，再快個飛。撞咗傻啦！真係嚟晒頭㗎啦！係我哋去影啊！我哋又影啊！大姑奶，我有嘢，大姑奶，我嚟啦！佢唔影好你個兩個，快啲，阿明過埋嚟。搞掂，唔該。手影令咁樣。唔使，嚟，你手機搞掂手機。吹冇時間。或者姑奶嚟啊，姑奶，人齊啊！盡量影少啲。搞掂，好上。你上，你上我唔上。你上，我哋唔未必上嘅。你上啊！你上我哋。啊，佢上。唔係一齊影就影，唔影就唔影，冇影㗎。影晒啊！係啊，唔好咁多嘢講嚟啊！有大公乜餐要學嘅。膽你真係夠膽，真係夠膽你真係。啊，遲啲你知死啊！撐腰。睇下又俾下。佢腰都冇乜力㗎，你撐腰。阿家姐冇乜腰力㗎。啊，好靚！呢度大潭灣海灘。哦，佢上嗰度喎，阿小 B。小 B 上。唔上啦。哇！不過我都係5蚊住啫。哦，4點鐘先集合啊！佢話。4點鐘啊！唔好啊！唔好上啊！唔好上啊！唔好上。唔係啊。我有人攞咗啊！你放心。走啦，上啦。你唔見咗嘢還佢試問。睇時間啦。冇乜時間啦，你最多咪上到嗰個位。上兩個啦，上兩個。唉，唔上啦，冇乜時間。上啊，行下啦。夠時間上啊。好夠高喎。嚇？好夠高啊！係好高㗎，唉，唔上。15分鐘㗎。唔上啊！唔上。3點半啊！我上一陣啦，上一陣3點半喎。係啊，我哋因時間有因時間，你唔行落啦嗰度係嘛？我上，睇下得幾多？哦，15分鐘得。落就好快啫，落好快嘅，上到頂可能唔得啦。得啦，行。上到嗰個最。係啦，上一半好啦，唔好上晒啦。上唔到㗎。我4點啊？係咩？邊個話4點啊？大師話4點啊，群組度啊。哦。可能見我哋啱嚟啊！阿大師喺上邊啊。上嚟啊！阿大師喺山頂啊。做咩啊你又？上唔上啊佢？老豆你唔想咪下低咯，我嚟攞。佢俾翻你老豆。哇！都要邊個落去唞，啊？唔係都要唞氣啊！佢。邊個嚟㗎？喂，4點喎，原來改4點喎。得啦。幾點都好啦，我唔上到咁高㗎啦。上少少咯，量力而為咯。哇！都好西壩唔得㗎啦，呢啲。慢慢行。西壩上都係啦。石級。唔係啊，啲大隻嘅佢。咁你試我哋曬好曬㗎。
你外父唔好上啊！係啦，夠啊！呢啲行樓梯，辛苦啊唔係上唔係啊！呢啲落又辛苦係啊，你上呢度佢死頂㗎咋啲嘢唔好落啊！唉，我都唔上，喂，叫佢唔好上啊！唔好上啊！落仲辛苦啊！唔好去啊！唉，唔好上啊！家姐行啦，唔好上啊！你行啲石級死頂㗎咋？好用力㗎。唔好去啊！死頂㗎咋？唔係我哋你話我哋全部落去啦，咁咪得咯。啊係啊！我又冇乜氣追佢。唔好去啊！好攰啊！追佢。有咩事我哋嘅責任好大㗎。同埋落冇啊，落先辛苦啊！你明唔明啊？落嗰度蹬下㗎。衰仔如果唔聽就喂，要落走啦，唔好再行啦。邊個話4點啊？導遊話啦，梗係。4點去到邊啊？阿大師喺山頂啊！喂，你咁快行啊？你話俾六叔聽。走啦，我哋死頂㗎啦，你老豆。係咩？係啊，唔好。喂，雞雞你掹大聲俾人啊！啲性格死頂㗎你咋？話走啦，夠鐘啦喎。唔認衰唔認輸嗰只嚟嘅。